大家好啊，咁啊，今次咧就會為大家講解4.3啦，connective tissue。咁就唔好睇個 learning objective 就兩行咁樣啦，其實就非常之多細節要兼顧嘅。首先咧，我哋睇一睇connective tissue 嘅 common features。咁我哋會見到咧有一堆嘅生字啦，咁嗰堆生字就非常之重要嘅。首先咧，connective tissue 咧就係一堆 cell，佢係 dispersed in a matrix。咁咩叫 matrix 咧？咁啊嗱，matrix 我喺度譯咗做基質啦。咁實際上咧就一般嚟講就 matrix 或者係 ground tissue ground substance 啦，佢都可以譯做基質嘅。咁我呢度就參考咗一個翻譯啦。咁啊將 matrix 咧就譯做基質，咁啊ground substance 咧就易知識別咧就譯咗做基本物質。簡單嚟講咧，matrix 咧就係指嗰個 tissue 入邊佢唔係 cell 嘅嘢，咁就係叫 matrix 啦。咁我哋如果係比較翻我哋上一堂講嘅 epithelial tissue 嘅話咧，咁我哋翻返去上面啦。嗱，我哋比較翻上一堂嘅 epithelial tissue 咧，佢係 highly cellular 啊嘛。咁即係咧，佢嗰嚿 tissue 入邊咧，好大比例咧就都係 cell 嚟嘅。咁我哋而家咧就係講緊 connective tissue 啦，咁就唔係咯，就係咧有好多嘅 extracellular material，即係嗰嚿 tissue 入邊咧有好多唔係 cell 嘅嘢喺度嘅。咁而你另一個角度去講咧，就可以話咧嗰啲 cell 就係分佈喺嗰啲唔係 cell 嘅嘢嗰度，咁就係 the cells are dispersed in a matrix，就係呢個嘢就係咁解啦。咁嗰啲唔係 cell 嘅嘢統稱叫 matrix，咁入邊又包括啲乜嘢咧？我哋就下一個問題咧，就係佢唔係 cell 啦，咁佢係唔係 protein fibre？咁如果係咁啊 protein fibre 啦，如果唔係咧係其他嘢嘅話，例如係一啲 aqueous solution 嚟嘅，有啲嘢溶咗喺度，但係佢唔係 fibre，咁嘅話咧就叫 ground substance，咁啊基本物質啦。咁個 ground substance 咧通常都係液體嚟嘅，就好似咧blood 入邊嘅 plasma 啦，咁嗰啲 cell 咪浸喺個 plasma 度啦。咁 blood 咧就係完全只係得 ground substance，就完全冇protein fibre 嘅。咁亦都有啲另一啲情況咧，就好似骨咁樣啦。咁嗰啲 cell 外面包住啲 cell 嘅咧，就唔係以液體為主啦，就可以係一啲 mineralized solid，即係一啲骨啊，即係嗰啲骨入邊嗰啲minerals 啊，即係大量含有 calcium 嗰啲 minerals，咁係一啲好硬嘅 solid 嚟嘅。咁而至於 protein fibre 咧，咁就會有一啲 cell 咧就整嗰啲 protein fibre 出嚟嘅。咁嗰啲 cell 咧就叫 fibroblast 啦。咁大家呢啲字咧就慢慢要學識啦。咁啊 fibro 咁啊梗係同 fibre 有關係啦，同纖維有關係。而 blast 咧就係解母細胞，即係咧產生前面嗰個嘅就乜乜 blast 就即係產生個乜乜出嚟嘅。而家 fibroblast 就即係產生 fibre 嘅。咁而咧 fibre 咧又分三種啦。咁啊一種咧就 collagen，咁啊中文就係膠原纖維啦，咁 collagen 就膠原蛋白啦。咁另一種咧就係 elastic fibre，跟住咧就即係中文就彈性纖維。最後一種咧就係 reticular fibre，咁就網狀纖維。咁我哋講完咧 matrix 其實係有啲咩成分之後咧，我哋咧就再理解一下咧嗰啲 cell 同埋嗰啲 matrix 之間咧究竟有啲咩關係。咁matrix 咧又可以叫做 extracellular matrix 啦。咁如果我哋咧將個焦點咧就擺喺個 cell membrane 嗰度咧，好似呢一幅圖咁樣樣。咁我哋上一個 chapter 咧就已經講咗啦，一個 cell 入邊咧係會有一啲 fibre 嘅，咁嗰啲 fibre 咧我哋叫做 cytoskeleton 啦，咁佢就可以維持住個 cell 嘅一啲個固定嘅形狀啦。咁而入邊嘅叫做 cytoskeleton，咁外面咧其實亦都可能有啲 protein fibre 嘅，例如好似呢度咁樣樣，嗱呢個 membrane protein 啦，佢就連住啦，然之後連住咧就連住個 collagen。咁跟住咧嗰個 collagen 咧，佢亦都可以同其他嘢糾纏喺一齊嘅，譬如咧係一啲 carbohydrates 啦，藍色啲分叉係 carbohydrates 啦。咁嗱，一般咧我哋咧就會話如果嗰個 protein 個 membrane protein 上高，咁佢黐咗少少 carbohydrates 嘅，譬如有幾個黐咗幾個 glucose 或者其他嘅 monosaccharide 咁啦。咁我哋咧一般會叫嗰啲做 glycoprotein 啊嘛。咁啊 glyco 糖係行先嘅。protein 就行後啦，咁即係佢主要係 protein 嚟嘅，不過咧佢就黐咗少少
carbohydrate 喺上高，咁啊叫 glycoprotein。咁但係我哋見到呢度有個字咧，佢係倒轉咗嘅，佢係 proteoglycan。咁咧 protein 行先，glycan 行後，protein 就等係 protein 啦。咁 glycan 就即係carbohydrate 啦。咁你會見到佢前後相反咧，其實咧亦都反映咗佢哋嗰個比重嘅。咁你可以見到咧，哇！呢嚿嘢好大條喎。其實咧分分鐘咧嗰個carbohydrates 嘅部分咧係仲大過個 membrane protein 嘅。個 membrane protein 咧其實就調翻轉，反而係一個配角嚟嘅啫，就係咧為咗令到嗰個 carbohydrates 咧可以駁得實喺個 cell 嗰度。咁而出面咧嗰個成個 network 啊，即係成個 carbohydrates 嘅 network 咧係非常之龐大嘅。咁呢個情況之下咧，個名就倒翻轉㗎啦。咁啊 protein 就行先，glycan 就行後。咁我哋見到個 cell membrane 出面，即係唔係個 cell 嘅，唔係個 cell 嘅一部分啦。咁啊，個 cell membrane 出面有咁多嘢，有一啲 fibre 啦，例如 collagen，又或者一啲 proteoglycan 咁多嘢喺度咧。咁你相對嚟講，個 cell 佔嘅比例咪細啲咯。咁呢個正正咧就係 connective tissue 嘅特徵啦，就係外面嗰個 matrix 咧就比較大嘅。呢個時候咧，大家可以碌翻上去上高嗰堆字啦。嗱，頭先你第一眼望落去咧，你可能唔知自己睇緊啲乜嘢嘅。總之就係有一堆字咁啊，佢識你，你唔識佢咁樣啦。咁而家聽完我講解啦，睇埋個圖啦，咁你就再睇一次，即係自己咧再重整一次啦。你就應該咧係覺得啊，我知道自己睇緊乜嘢，要攞到一種咁樣嘅感覺。然後咧就去到下一個部分咧，就係嗰個 function 啦。咁你見到呢度咧有一堆 function 啦，但係咧你就唔好當佢咧呢啲就 connective tissue 嘅 common function 係冇嘅，佢哋係冇 common function 嘅，因為咧佢哋之間個差異咧實在係太大啦。我哋碌落去睇一睇啊，嗱，佢有咁多種嘅嘢，咁 blood 又係，bone 又係，cartilage 又係，咁有其他呢啲字大家未學，暫時去到而家未學啦，又係 connective tissue。佢哋嘅功能好明顯就全部都唔同㗎啦，咁所以咧呢度咧你話整一啲 point 出嚟話 connective tissue 有啲咩 function 咧，其實佢哋唔係通用嘅，佢只不過係有一啲 connective tissue 就有 support 嘅 function，咁你咪講緊 bone 同埋 cartilage 咯。咁有啲咧佢就係 protect 嗰啲 organ 啊，transport fluid to nutrient，咁 transport fluid to nutrient 咪就係講緊 blood 同埋 lymph 咯，咁就知道自己睇緊乜嘢咯。然之後咧就係嗰個分類啦 connective tissue 嘅分類啦。咁我哋個分類嗰個標準係乜嘢咧？咁啊大家要捉到個 rationale。如果唔係咧，就會你望到有一大堆字，跟住你唔知個 logic 係乜嘢，就記都記唔到嘅。咁咧嗰個分類嘅標準就係咧，咁既然 connective tissue 係喺一個 matrix 入邊啦，或者 extracircular matrix 入邊啦。咁而嗰個 extracircular matrix 咧，佢就主要咧就係有 fibers 同埋 ground substance 兩類嘅成分啦。咁我哋咧就可以咧按住佢哋兩個嗰個成分嘅比例咧，就去分類啦。大家可以想像啦，fiber 係一啲好長嘅 molecules 啦。咁佢好長，比較結實嘅。咁如果一個 connective tissue 佢係比較多 fiber 嘅話咧，嗰個tissue 嘅質地咧會比較實淨嘅。咁如果調翻轉咧 fiber 少就鬆散啲啦。咁所以咧呢度第一類咧 loose connective tissue 咧就係鬆散嘅。佢鬆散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咧佢入邊比較少 fiber，咁啊多數都係啲 ground substance 啦。咁呢幾類咧下面會再講一次嘅。咁啊而家就唔轉入去啦。咁同佢相對應嘅咧就係有另一類就係 dense connective tissue 啦。咁啊調翻轉啦，就佢哋多好多 fiber 嘅。咁所以咧嗰個 tissue 咧佢就會實淨啲嘅。咁啊有一種咧再極端啲嘅情況啦，咁其實係可以完全冇 fiber 嘅，完全冇 fiber 咧，咁佢就淨係得 ground substance 咧，佢會變咗做液體嘅。咁咧就係 blood 同埋 lymph 就係呢一個情況啦。咁而咧 cartilage 同埋 bones 即係軟骨同埋骨咧，就大家可以暫時睇一睇，有個印象就算啦。因為之後咧係有成個 chapter 咧就會教 skeletal system 嘅，到時我哋再詳談啊。
好多同學進入大專之後咧，先發現自己面臨嘅挑戰遠超想像。大學嘅教學模式同中學好唔同啦。上堂嘅時候，可能個老師就對住一版，成版都係 keywords 嘅 PowerPoint，跟住飛來飛去。咁你上完成堂咧，都唔知自己睇到啲乜嘢。大家咧都會懷念中學嘅時候嗰種簡單容易明白嘅筆記同埋講解。如果頭先所講嘅都係你嘅困擾嘅話呢，我相信我幫到你。教咗10幾年 Bio，我比較容易知道你有啲咩明，有啲咩唔明，亦都知道咧點樣講你先至會明。我亦都清楚一個老師出卷嘅時候，究竟個腦諗緊乜嘢，究竟邊啲先應該係要考嘅重點。大學救生艇就係一系列嘅影片去幫大家渡過呢個難關。咁如果大家咧想攞埋個筆記去用嘅話呢，咁就下面有條 link 嘅，咁啊大家可以入翻去填翻嗰條 link 啦，咁咧就可以用到啲筆記噶啦。喺 Life Science 方面，如果大家有好深入或者好緊急嘅需要嘅話咧，咁啊都可以 WhatsApp 同我聯絡嘅，咁我哋可以傾一傾點樣幫到你。然後咧，我哋咧就會介紹一下唔同類型嘅 connective tissue 啦。我哋咧就由 loose connective tissue 開始嘅。咁咧佢loose 啦，即係小 fibre 啦。咁通常都係比較軟腍腍咁樣嘅。咁就佢哋會喺唔同嘅 organ 之間會揾到啦。咁跟住亦都會 bind 咗啲 tissue 一齊啦。跟住會 absorb 啦。咁由於咧佢中間係比較少 fibre 啦，咁即係比較多嘅liquid 喺度啦。咁咧就可以俾唔同嘅物質咧去 diffuse 嘅。咁其中一類咧就係 atypical tissue 啦。咁佢有幾鬆散咧？大家可能摸下自己個肚腩咁，我都知道㗎啦。咁跟住我哋如果中學嘅時候咧，我哋都會講話lipid 有咩用啊咁樣，咁就有呢一堆嘅功能啦。呢一堆嘅功能咧，其實講 triglyceride 儲喺度嘅功能咧，其實咧就係講緊 atypical tissue 嘅功能啦。咁佢可以係就咁儲喺啲 lipid 啦，跟住咧就作為一個 energy reserve 啦。亦都會係避震啦，作為一個 cushion 去保護某啲嘅器官啦，例如個心啊、腎啊、眼啊等等啦。亦都可以係一個 insulator 啦，即係去保暖嘅作用啦。下一類咧就 alveolar tissue，咁中文咧就可以譯做蜂窩組織啦。咁你見到佢咧 little specialization，咁即係冇乜特別，咁就即係有啲 cell 好似係填咗啲空間咁樣咯。咦，嗰度有個窿，咁整一堆 cell 去填咗佢咁樣啦。咁譬如喺皮膚啊或者係啲 muscle fiber 之間啊，咁有啲 cell 填咗佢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好理解好典型嗰啲 connective tissue 啊，就係有啲唔同嘅具體有 function 嘅 cell， 跟住之後就中間有啲空間，用啲 cell 填咗佢，咁就填呢種啦。最後一個咧就係 reticular tissue 啦，咁佢 reticular 梗係網狀啦，咁佢就可以形成一個 network 啦。雖然佢都係比較軟腍腍嘅，咁不過咧佢起碼維持到個固定形狀啦。咁有啲 organ 例如個 liver 啦、肝咁樣，咁佢係相對係軟嘅一個器官啦。咁但係佢維持翻一個固定嘅形狀，咁就用呢個 reticular tissue 咧去提供一個網絡嘅支架啦。然後咧就去到呢個 dense connective tissue 啦，中文就呢個致密結締組織啦，即係佢密度高啲嘅。咁佢哋咧就有多啲 fibre 喺入邊啦。咁其中咧好主要咧就係呢個 collagen 啊，即係膠原蛋白。咁跟住佢哋形成嘅 fibre 就叫做 collagen fibers 啦。咁佢咧就係比較可以抵抗到嗰個拉扯㗎。即係一啲某啲動物嘅組織，如果你覺得佢係扯，好似唔係咁容易扯爛嘅話咧，咁譬如有啲唔係噶嘛，你將個肥膏咁塊紙料都爛啦咁樣。咁但係有啲就唔係某啲皮膚啊等等嗰啲啦，佢就有好多 collagen，咁就實淨啲嘅。咁咧佢又可以再分做兩類啦。一類咧就係 regular， 另一類咧就係 irregular。兩者嘅分別就係咧睇下佢哋嗰啲 fibre 咧排列個方向嘅。咁如果咧有一個 tissue，佢係要承受某一個特定方向嘅力嘅，譬如係 ligament 或者 tendon 啦，即係韌帶同埋肌腱咁樣。咁嗰個肌肉啊或者嗰啲骨咧，佢習慣就係向嗰個方向喐㗎啦。係有一個方向被拉伸嘅話咧，咁佢就要令到喺嗰個方向冇咁容易拉斷啊嘛。其他方向就唔係咁重要嘅。咁嘅時候咧，佢就會將佢嗰啲嘅 fibre 咧就
parallel to 嗰個方向啦，咁佢咪冇咁容易爛咯。咁啊例子咧就係 tendon 同埋即係都講咗 tendon 同埋 ligament 啦。咁可以睇翻呢條片啦。如果即係唔係好識嘅話，咁睇圖咧就譬如呢啲咁樣。你睇佢 microscope 入邊咧，佢相對咧佢係會比較同方向啲嘅。嗱，呢啲一條條，雖然唔係絕對嘅平衡啦，咁但係相對咧就你見到佢大致就好多都係向同一個方向行嘅。另一方面咧，irregular 咧就係嗰個 tissue 咧，佢係要實淨，咁但係冇話具體係要邊一個方向會特別容易被拉扯嘅。嗱，譬如係血管咁樣啦，咁個血管咁，譬如 artery 啦動脈，咁佢血壓泵過嚟嘅時候咧，咁其實佢係唔同方向都會受到嗰個壓力噶嘛，就唔同話muscle 咁就係固定有一個方向咁樣啦。咁嘅時候咧，佢為咗令到佢嘅唔同方向咧都有足夠嘅強度啦，咁咧佢就會將佢嗰啲 fibre 咧就會亂咁排嘅，咁啊 random 咁樣排啦，咁就唔同方向都有一定嘅強度啦。咁好似而家呢個圖咁樣。為咗令到大家更加容易咁理解啦，咁我哋就用血管啦，做一個例子啦。咁如果大家即係以前讀書 DSE 讀書咧，你應該背過呢啲嘢噶嘛。即係譬如睇個咁樣嘅圖，你點樣分邊條係 artery，邊條係 vein 咁樣啦。咁啊睇佢嗰個wall 啊嘛，個管壁啊嘛。咁跟住咧，嗱呢個就直情係其中一年 essay 嘅答案嚟㗎啦。咁跟住咧，我哋會睇到 artery 咧。佢入邊咧就係嗰個 thicker wall 啦，咁就會 withstand high blood pressure。咁另外有 elastic tissue，其實呢兩個重點嗱smooth muscle 咧就係 muscle 嚟嘅。咁下一 part 先講啦。咁而咧佢要 withstand 個 high blood pressure 同埋個要維持要 elastic 咧，其實呢兩個咧就正係兩種嘅 dense connective tissue 嘅特徵嚟嘅。咁啊一條 artery 咧，佢最外層咧。其實咧就係一啲有好多 collagen 好多膠原蛋白嘅 connective tissue，咁佢咧就係頂住嗰個blood pressure 啦，就令到條血管冇咁易爆嘅。而咧佢入一層咧，即係中間呢一層咧，就會有好多 elastic tissue 啦。嗰啲 elastic tissue 咧，其實就係有好多 elastic fibre 嘅 connective tissue，咁就照字面解啦，就係令到嗰個管壁有個彈性咯。咁啊，跟住呢啲令到佢嗰個 recoil 啊嗰啲，咁呢啲咧中學大家學過晒㗎啦。然後咧就係到 cartilage 啦，咁咧佢嘅特點咧就係一個 perichondrium 啦，咁啊中文就軟骨膜嘅。peri 咧就即係解包圍住咁解啦。跟住咧 cord 咧就係解軟骨 chondrium 係咁啊，即係 perichondrium 就係軟骨膜啦。你見到呢個字咧後面咧 chondrocyte 啦就係軟骨細胞啦，咁就非常之常見嘅呢幾個字。咁就大家希望唔好嫌我沉啦，我係咁講嗰啲字頭字尾嘅，因為真係講到大家記得為止啦要。另外咧，佢就有一種叫做 chondroitin sulfase 啦，即係 chondroitin 就係解軟骨素啦。咁佢係一種polysaccharide 嚟嘅。咁呢個 polysaccharide 咧就即係好大嚿㗎啦，咁就 bind 咗落 protein 啦。由於咧佢個polysaccharide 嗰個比例好大嚿咧，所以佢個名咧就叫做 proteoglycan 啦，即係 protein 行先 glycan 行尾嘅，行尾嗰個咧就係解佢個佔比係比較高嘅。如果我哋再將個焦點咧擺落啲 cell 嗰度咧，咁佢入邊咧就有呢個軟骨細胞啦 chondrocytes 啦，跟住咧嗱呢度啲字就比較惡教啲啊。佢就攝喺一個空間度嚟，嗰個空間咧就叫 nucleus 啦。呢個字咧，如果你去 Google 翻譯咧，佢就係解空白咁解啦。咁就都有少少不過吹脹嘅。咁然之後咧 cartilage 咧一般咧都係 avascular 嘅，即係冇血管嘅。咁但係呢個唔係 connective tissue 嘅特徵嚟㗎。即係 connective tissue 係如果係 cartilage 之類咧，就係冇乜血管行過咯。但係如果 bone 骨咧係好多血管行過嘅，咁所以就即係唔係 common features 嚟嘅。咁而 cartilage 咧，因為佢冇乜血管行過啦，咁所以咧佢如果受咗損傷嘅話咧，咁佢會復原得好慢嘅。因為你要多血管行過啦，先多 nutrient 喺度，俾多啲資源佢去重建啊嘛。咁你冇血管行過就會好得好慢咯。然後咧下面呢段字咧我就唔詳細講啦，我擺喺度咧就係令到呢個 chapter 4嘅 notes 就完整啲嘅啫。咁因為反正我哋去即係教
skeletal system 嗰課會詳細講噶啦。咁而家我哋就知道咧，佢有幾種嘅cartilage 啦，有3種咁就算噶啦。第一種咧就係 hyaline cartilage，咁中文就透明軟骨啦 ，hyaline 就係解透明啦。咁呢個字都經常出現嘅，之後會。咁我哋平日講嘅軟骨，一開始諗起就最容易係諗起佢啦，佢亦都係最常見嘅。咁就一般我哋DSE 嘅時候學嗰啲關節咧，即係佢有個 cartilage 去減少個 friction 嘅，咁就係指呢一種啦。跟住另外2種咧，一種就叫做 fibrocartilage 啦，咁就係特別多特別多 collagen fibre 嘅，咁係最實淨嘅。咁一啲要承受好大壓力嘅地方啦，例如咧，如果係 DSE 學過咧，就係 intervertebral disc 啦，即係嗰啲椎間盤啊。咁你成條脊椎即係個人咁重，咁好多壓力壓落去噶嘛，咁佢就要頂得順咗壓力啦。另外咧，呢個字咧就係嗰個半月板啊，咁就有啲朋友，如果你做運動做得劇烈，又不幸受傷咧，咁呢啲話可能係即係撞擊咁又會壓傷嘅。咁另外咧，再下一個咧就係 elastic cartilage 啦，彈性軟骨，咁就係譬如我哋隻耳仔啦，咁就係幾樣elastic fibre 啦、collagen 啦，同埋 proteoglycan 都多嘅，咁就係整個殼咁樣咯。我哋個耳仔啊，我哋嗰個鼻嗰個維持住個形狀啊，咁都係靠呢個 elastic cartilage 嘅。咁之後咧就有一啲圖片啦，咁大家可以自己參考下啦。然之後咧，再下一個咧就係骨啦。咁骨咧就我哋而家一樣啦，都係大家可以睇一睇啦，睇一睇就算啦。我純粹係令咗份 note 完整啲嘅啫。咁我哋之後真係教到嗰個 chapter 先再講。最後咧就去到blood 同埋 lymph 啦。咁佢就即係相對簡單啲嘅。咁就因為咧，即係大家都學過晒咁滯㗎啦，呢堆嘢。因為佢中間冇 fibre 啊嘛，咁所以佢就一啲 blood cell 就懸浮喺個 plasma 嗰度，咁個 plasma 就係個 extracircular matrix 咯。咁呢啲我就唔詳細講啦，反正都係冇乜超出到 DSE 嗰個範圍嘅。好，咁今堂就去到呢度先。睇到呢度咧，希望大家都可以俾 like 啦、comment 啦、share 啦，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嘅，咁支持我咧繼續為大家提供有質素嘅教學。有進一步嘅需要咧，就再 WhatsApp 同我聯絡啦。咁我哋下一條片再見，拜拜。